喺生活入面，有時大家會唔會覺得好壓抑啊？有時返到屋企，屋企人會用我都係為你好㗎咋呢個名義去挑剔你嘅選擇。返到公司，老細啊，上司會用嗰套 out 晒地所謂制度啊，去叫你做嘢。你想 say no 咩？反抗咩？記住，你仲係一粒螺絲釘嚟㗎咋。有人會認為要成功，一係就做個 yes man yes woman，一係就做個叛逆者。喺呢本書裏面，Bill Gates 推翻咗呢個認知。佢講到一個高手段嘅人，從來都唔會盲目咁樣去聽話，亦都唔會做無謂嘅反抗。佢哋好叻，好擅長同環境做一個和解。今集 Annis 會同大家分享 Bill Gates 由當時同父母關係好嚴峻，好似貼錯門神咁樣，阿爸阿媽又捉佢去睇心理醫生，變成學識點樣利用屋企同埋社會嘅資源，逐步開創 Microsoft。聽完呢一集之後，希望大家可以揾到同屋企人、老細相處時候嘅一啲解決方法。就好似平時返工咁樣，你老細上司叫你用佢嗰套陳年嘅方法去寫 report 啊，做 project，你好 innovative 㗎，你話不如用 AI 啊，然後佢可能會話你識啲咩啊？我食鹽多過你食米，經驗先係最緊要啊。Bill Gates 回憶返佢細個嘅時候，當年佢老豆成日都同佢講，你係一個男仔嚟㗎，你要 gentle 啲啊，你要斯文啲啊，你要有禮貌、有家教啊。要有規有矩先得㗎，然後呢，佢駁嘴不特止啊，仲要不知好歹喺食飯途中同阿媽嗌霎頂撞佢，結果就俾人成杯水潑落塊面度。呢件事令到佢意識到一樣嘢，冇意義嘅對抗，除咗消耗自己嘅能量，對件事根本就冇幫助，因為你根本改變唔到任何人。熟到爛嘅對白，我哋阿爸阿媽成日都話：阿仔阿女大個最好揾份安安穩穩嘅工啊，有得跳 point，每個月可以揾到5-6萬，福利又好啊，千祈唔好去搞埋晒嗰啲咩網店啊，學人炒咩 con 啊，唔穩陣啊。係嘅，老細叫你跟足佢嗰套方法去做嘢，都係一樣。佢哋嘅本意，佢哋嘅動機唔係衰嘅。好多時只係因為佢哋對未知嘅恐懼。睇到呢一度都好啟發到我，明白咗一個道理。有陣時我哋返工有啲咩唔開心、唔鍾意，或者係好攰啊，真係心很累。我哋可能會選擇射波咯，同屋企人、伴侶冷戰，走咯，唔講嘢咯，冷處理。但係真正嘅成熟係當你睇到嗰一個權威同埋嗰一件事嗰一刻嘅限制性之後，你唔再試圖去改變佢哋，而係學識利用佢哋嘅資源去成就你自己。同嗰下嗰個環境去做和解，唔係代表你要去認輸，而係幫自己爭取一個最大嘅生存空間。淨係講喺我哋香港地嘅文化，喺我哋返工嗰個職場或者係生活裏面都好啦。我哋成日都會有一個誤解啊，就係覺得你主動去做和解，就等於你同現實或者係你低頭，你跪低啊。但係大家諗下，與其你當面同你老細去拗，要用舊方法定係用新科技，與其要面對面頂撞父母去證明自己有幾啱，倒不如你直接攞啲真真實實嘅實證出嚟，直接去同佢哋攤牌。書裏面有一句說話，我覺得好 powerful。成熟嘅標誌係你唔再去證明自己有幾啱，而係證明自己有價值。Bill Gates喺嗰件潑水事件之後，佢冇再同阿爸阿媽拗究竟讀 law 好定係去讀電腦好，而係攞出實質嘅資料、實質嘅數據，所有有 potential 嘅 report 去同佢阿爸阿媽講。當佢阿爸睇完晒所有嘅資料之後，竟然破天荒答應俾佢退學，講緊係哈佛喎，甚至利用自己律師嘅人脈去幫 Microsoft 搞掂最初頭嗰啲合約嘅問題。有時有啲嘢就係咁神奇。當時 Bill Gates 同佢屋企人鬧翻，嗰個關係咧將近決裂咁滯。
但係關於所有 Microsoft 背後最穩陣、最紮實嘅嗰一啲法律問題，正正就係當時反對佢讀電腦嘅老豆去幫佢建立嘅。真係一個好聰明嘅小伙子啊！呢個就係同環境和解嘅威力啊！唔單止淨係和解啊，而係你要利用佢成為自己嘅價值。講真啦，其實生活喺香港呢一個咁高壓嘅城市，尤其我哋成日都要處理人際關係，處理長輩啊、老細同同事之間嘅一啲矛盾，都真係一件令人覺得幾攰嘅事情。下次我哋遇到呢一啲衝突啦，或者係權威限制性嘅時候，我哋人本身係會有情緒啦，同埋有理性噶嘛。我哋嘗試下收埋自己嘅情緒啊，唔好做嗰個情緒嘅表態。唔好講嗰啲咩，你嗰啲嘢 outdate 噶啦，你唔明噶啦，呢啲嘢講咗出嚟之後咧，冇得收翻。千祈唔好將自己擺喺一個危險啦、有傷感情嘅狀態嗰度，攞啲真實嘅數據出嚟。當你表現得比佢哋更加理性嘅時候，佢哋自自然然就冇你符噶啦。另外就係我哋可以主動去建立一個緩衝區啊，即係咩咧？譬如你唔想同屋企人太多摩擦啦。你一見到屋企人就鬧交噶啦，咁你放工嘅時候，你咪夜啲先返去咯。可能你搵個地方坐低啊，或者去圖書館啦。大家見面嗰個空間少咗嘅時候，你就會發現好多無謂嘅嗌霎，其實都係可以避免噶。好坦白講啊，我哋唔使同自己嘅同事、上司或者係老細啊、父母做一個知心好友噶，可能都未必做到啦。但係一個聰明嘅做法，就係可以將佢哋變成我哋自己人生路上嘅持股人。大家記住一句說話：牌面看似好似係你輸咗，但係真正嘅贏家都未必係對方。今集分享到呢度，下一集再見大家啦，拜拜。